唔係啊，條肥婆開始亂啊！鬼氣啊！嗰隻窗一打開出去咧，係一間墳墓嚟㗎，仲要尾房加墳墓，太恐怖啦！喂，歡迎翻嚟，我繼續錄咗癲癲。今次咧就係去呢一個嘅6日5夜名古屋大阪啊！咁咧今次比較特別，就唔係 solo trip，而係咧同我阿媽兩母女一齊去啊！Say hello 啊，hello！係啦，咁咧呢個咧係我人生19年嚟咧第一次同我阿媽兩母女咧去旅行，因為以往咧都係我自己一個去啦，一係就係同一家四口一齊去。咁其實咧我係唔知咧呢幾日行程係乜嘢嘅，咁我就諗住咧跟住佢去就算啦。咁我哋呢幾日就旅途愉快，合作愉快啦。跟我，好啦，去到再講。如果名古屋啊，咁我哋就坐緊呢個 JR 出去市區啦。頭先咧有啲突發情況出現咗嘅，就係咧阿林咧佢張信用卡，佢張電話卡咧發覺用唔到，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即刻臨場，好似 Family Mart 門口咧就有嗰啲掃描卡嘅機度買嘢，所以咧我哋就即刻買咗張嚟補飛。終於都 check in 咗酒店啦，咁呢，因為我哋為咗慳錢，所以我哋就唔 book 一間2張單人床嘅房啦，咁我哋就揀咗一張有 king size 床嘅房。咁因為呢，其實我好少同我阿媽孖鋪嘅，咁佢就成日都話同親我媽鋪佢都冇覺好瞓，咁就希望訂張 king size 床佢會好瞓啲啦。咁然後我哋而家擺低咗啲嘢呢，就應該會出去衝一衝行程。可能買下嘢咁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出去行街啦。媽咪，我哋而家第一站去邊啊？而家我哋行去 Parco 行一行先啦，夜啲先食嘢啦。竟然仲未天黑，咁快啲行下街先啦。係有風嘅夜咗，係都有啲涼。我冇做過任何功課㗎，諗住照跟你行㗎啫。唔使有你喺度咧，我就唔用腦㗎啦，諗住。喺名古屋使乜做功課啊？咁快！你睇下幾囂張呢個人，嚟過幾次就係可以咁樣講嘢咯。我就唔記得啦，我對上一次已經2-3年前先嚟啦。咦，咁再過啲次 Parco 冇人。你唔認得路㗎，肥婆。係嘛？好熟，使乜做功課啊？嚟名古屋？你見咁多人行，你知咩料啦？見佢行一條街噏一條街係錯嘅，全部都行多再行多個街口就係啦。俾我去咗 Pokemon 先得唔得？ OK。收就收啦，跟住咧去翻松坂屋上邊電器部咧，就睇玩具嘅，即係記唔記得睇陀螺嘅。你話要買嘢俾你個仔啊嘛？我哋兩個咧而家喺度幫我阿哥尋找緊啲 Pokemon 卡啊！勁多人咧呢度，我阿媽好盡力啊，喺度問緊員工咧啲卡擺喺邊。我呢度應該唔買卡咯，可能淨係買啲周邊啊、公仔啊嗰啲嘢啫。我買晒啦，原來。咁冇喎，冇辦法啦，哥，我哋幫咗你噶啦，我哋第一站就幫你揾卡先啦。我哋而家去咗一層咧，係專賣啲寵物嘢嘅。Zero 可能有禮物啦你。嗱，睇唱片啊嗱，睇 album 啦，開始癲啦，都撞到入去一間啦，1萬蚊就5嚿水㗎啦，小朋友。哇，咁貴㗎？梗係啦。咁我喺香港買得平好多喎。哦，哇，果然啦，係你嗰個咩 TXT 係嘛？原來大先啊 BTS 啊，發光㗎啦，發光㗎啦，發光啊！係咪黑膠嚟嘅呢啲？呢係舊版黑膠啊。哦，咁貴唔貴啊？哦，咁即係嚿零2嚿水啫喎，嚿零水啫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又唔係貴喎，真心。有得諗喎，媽媽。我唔知啊。但係咧，最慘係咧，佢係日文版。上次呢個 happy 呢個字咧，我喺韓國都有見到啊，喺釜山。Happy 咧呢個係 Jin 嘅 album，知唔知邊個係 Jin 啊？你話知道好靚仔㗎嘛？你數到幾多個啊？而家都識咗好多個㗎啦。係咧，咁咪識唔識你？呢一個 Parco 咧係有分東南西北館嘅，咁我哋啱啱行完咗個東館啦，咁我哋就去咗個南館，應該係。咁我哋行埋個南館咧，可能有吉他睇。就會食嘢啦。有吉他睇啊！媽咪，我買支吉他翻去咯，喺度。平嘅話，整翻支靚嘅電吉他翻嚟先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好多吉他喺呢度。
我成日咧都唔夠膽咧喺啲琴行度試吉他嘅，因為我又唔係彈得叻咧，我驚我受下限咧好樣衰，所以我通常都係求其撩幾下，聽完就算噶啦。我又唔似得人哋嗰啲可以 so call 嚟呢個 Paco 真係好好，包羅萬有。佢最中意咧就係要嗰啲叫咩咧？抽水嘛，抽水。有陣時佢都未抽之前，我都知佢想抽水噶啦。唔係啊，我未睇啊，我未睇完啊。唔係啊，媽咪你又做得好好啊，你好叻啊！係喎，我買吉他線我要換線啊，真係要買嘢啦咁我。哦，香港冇啊？有啊，但係我好難特登會出尖沙咀買啊嘛。平1700 yen 係幾錢？唔使100，咁咪得啦，幾廿蚊包啫。多謝媽咪。幾多錢一條㗎？如果通你平乜？通你咧通佢20蚊度啊？咪錢？係㗎，佢都幾廿蚊包㗎。熱定耐咗，等唔晒佢走。咁我買包算喎。快啲啦！你收埋個字啊，佢都係條貨品咩？係啊。我覺得我哋啲 competition 好少啲啊嘛。媽咪唔習慣對鏡頭。你落住買啦嗱，講起講話真係買啦。唔係啊，我想買褲，好似俾人買晒。咁就好啦，晏翻香港買咯。係我睇下。玩具啊咁嬲寫住真係上層啦。買啊！翻咗咯喎，冇咯。咁我哋聽日再幫你個仔睇咯，好冇？好，咁早收啊！新年我話咁收得會過咗嚟先。家陣唔開心啦，買唔到嘢俾個仔，唔使咁快氣餒喎。今日先第一日啫嘛，我哋仲有5日就離開咗日本翻香港。嚟到日本我翻佢，冇唔講埋啲掃興嘢。OK，過馬路。緊要啦，我哋好快又飛噶啦。我哋日本熱身下呢個旅行 mode 啫。係啦，叫你考完成是但啦。其實我想買呢區都幾多名牌。係啊，我哋住咗一個好貴嘅地方。冇錢就唔好學人住啲名牌區啦嘛，又唔係買。幫大家實測咗啦，原來名古屋啲商場呢，全部都7點打後就收檔噶啦。應該話7點打後呢，淨係得頭3層或者頭4層樓呢係會開嘅啫，跟住就收檔噶啦。商場呢個唔係商場，係講佢啲大百貨，即係三元啊、松坂屋啊嗰啲啫。頭先Paco或者第先全部都開咗，開到10樓嘅。即係啲出名嘅商場就閂得早。好，我哋終於都坐低咗，準備食嘢啦。咁我哋今晚嘅 dinner 就係食溫野菜啦。我想講日本嘅溫野菜係好食過香港好多嘅咯，所以我哋每次嚟日本都一定要食溫野菜。等緊個湯滾咧，我哋就即刻食啦。咁咧，我哋 order 咗嘅就係一個鴛鴦湯啦。咁左邊呢一個咧就係期間限定嘅蜆金湯，然後右邊呢一個咧就係壽喜燒。我本人係極級中意食壽喜燒嘅，所以咧，唔知講咩，等佢滾咯，好肚餓啊！食完啦呢個晚餐，由阿妹請我，而家俾錢啦。10,252 yen。碌卡啊，小姐碌卡。同你同款卡嚟。出嚟啦，開唔開心啊？食得你個女請你食。開心啊！哇，落雨啦，我哋仲行唔行地方幾好啊？緊要啦，呢度室內噶嘛。我哋而家食完呢，要消化下，我哋食到極級飽啊，係賺開咗個胃，所以我哋而家呢，就去行下 Donkey，消化下個胃。咁呢度呢，係好似有幾層 Donkey 嘅，所以我哋慢慢行下先。終於都翻到嚟酒店啦。我已經好攰好眼瞓啦，見到成個疲態出晒嚟，第一日已經玩到謝咗啦。咁而家其實已經係夜晚10點鐘啦。然後呢，今日 day one 嘅行程就完啦。其實我哋今日 day one 係冇乜做過嘢，就係全日搭飛機，跟住就係行下酒店，即係名古屋榮嘅嗰頭行咗 Paco 同埋行咗 Donkey， 跟住食咗個溫野菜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我哋今日都冇乜特別。咁就完啦，我哋下集再繼續返嚟錄 Yo 癲癲，拜拜。